疑幻人生無需特別，如野火蔓延。我做最光最閃，人生難分惡善，無悔洗掉從前，與罪惡力拼每一天。憑信念揭發最邪惡一面。勇氣傲氣有正義在這邊，任何是非都不過得兩面，不畏懼哪怕結局再膽戰，盡了力哪怕會遇到閃電，憑努力揭秘惡行定勝天，只靠自己可通過真試煉，將正義倍數放大到天邊。疑幻人生無需特別，如野火蔓延。我做最光最閃，人生難分惡善，無悔洗掉從前，與罪惡力拼每一天。任職保險公司文員係咪你畢業之後嘅第一份工作？係。咁你喺工作期間嘅評估係咪全部由你上司華錦安，即係被告所撰寫啊？係。你平日好信任被告嘅？係。咁喺2011年12月28號，你公司嘅週年晚會入邊，被告對你做過啲乜嘢？我第一年入職，未參加過公司嘅週年晚會。華生佢介紹我俾其他同事認識，又斟酒俾我飲，又同我碰杯 cheers， 飲多2杯之後，佢唔單止對我攬身攬勢，仲摸我大髀同埋個胸。我已經好多次咁樣推開佢㗎喇，但係佢都夾硬錫落我個嘴嗰度。唔該晒，法官閣下。被告華錦安利用佢上司嘅身份，非禮一名入世未深、以日純品嘅少女。受害人羅永恩3番4次推開被告雙手，以表示佢內心極度嘅不願意。但被告唔單止唔收手，仲強吻對方。被告利用職權借罪向受害人展開大肆非禮嘅行為，呢一點係無可置疑嘅。所以我懇請法官閣下判處被告非禮罪名成立。辯方律師，你可以開始盤問證人。羅女士，關於上年12月28日保險公司週年晚宴，我呢度有一張由當晚大會攝影師影到嘅相。你同你嘅上司，即係我嘅當事人華錦安先生，玩得好開心啊！嗬？反對，呢啲相係受害人俾被告非禮之前所影到嘅，根本同本案無關。咁呢幾張相就正正同本案有關。呢幾張相係羅女士疑似俾人非禮嘅時候，咁啱俾大會攝影師影到嘅。相入邊見到嘅我當事人同阿羅小姐，的確係好親密，望上去好似係男女朋友。羅女士，我有樣嘢唔係好明白。若果你當時真係覺得俾人非禮，你應該係好唔開心，或者係好嬲咁走開，又甚至乎鬧我當事人。但係相裏邊，你仲係笑笑口咁噃。事實唔係咁㗎，華生佢係我上司，當時好多同事喺度啊，我唔敢得罪佢啊。除咗可以強顏歡笑之外，我唔知可以點樣做啊。羅女士嘅開心表情只係講明一件事，就係羅女士你好享受我當事人嘅擁抱。唔係啊，唔係咁㗎。排除羅女士中意我當事人，只係我當事人後來冇再追求你，所以你就誣告我當事人。懇請法官閣下判我當事人非禮罪名不成立。聽完辯方律師嘅一番説話，令我諗起冇幾耐之前發生過一宗小學生企圖自殺嘅案件。反對。法官閣下，只要聽我講完，就會知道呢件事絕對同本案有關。檢控官，你可以繼續。呢個小學生之所以企圖自殺，原因係佢喺學校度受到同學嘅欺凌。大家可能會問，
點解佢唔向校方或者老師告發真相呢？原因好簡單，因為帶頭欺凌佢嘅就係副校長個仔。呢個小學生驚講咗件事出嚟之後，唔單止冇人幫佢，甚至要令到佢日後俾人欺負得更加犀利。但係好彩，佢有一個相信公義、唔怕強權嘅爸爸喺度。呢位爸爸向學校講出真相，為佢嘅仔仔討回公道。檢控官，呢兩件事又有咩關聯？因為嗰位爸爸就係辯方律師康大狀。康大狀，你仔仔被欺凌唔識出聲，係咪代表佢內心願意接受被欺凌呢？本案嘅受害者亦都係同一個例子，佢係一個初出茅廬、毫無處世經驗嘅少女。當佢遇上一個色狼上司非禮嘅時候，佢一下子手足無措，根本唔識拒絕或者離開。咁嘅表現都屬於好正常啊。所以受害人啞忍唔反抗，但係唔代表佢哋願意接受欺凌者嘅非禮行為。男事主李勤認為被告袁世光嘅裝修貨不對版，所以拒絕支付最後一期嘅裝修費用。被告因而出言恐嚇，並且推撞事主，令到事主受驚過度，失足跌落地。經過檢查之後，雖然冇骨折或者骨裂等傷勢，但係事主雙腳一直癱瘓，需要坐輪椅嚟代步。而經過兩位專科醫生嘅評估，事主係患咗創傷後遺症，心理受損，以致冇辦法再用雙腳行路。我懇請法官閣下判被告蓄意傷人罪名成立。阿李生，喺你受傷之後，日常生活邊一方面受到影響咧？影響就多啦，我冇咗份工，我照顧唔到屋企人，我做唔到運動，我打唔到波啊，失去咗我人生最大嘅樂趣。我而家變成一個廢人啊！失去咗人生最大嘅樂趣，確實係幾沮喪嘅。唔知阿李生先前中意啲咩運動，玩開咩球類咧？我樣樣運動都啱，我最中意就係打籃球。而家淨係可以坐喺電視面前睇人打啊！籃球？咦，琴晚體育台直播 NBA 紐約對公牛嗰場喎，好精彩啊！你有冇睇到啊？反對，辯方呢一個問題同本案無關。法官閣下，辯方只係想了解下事主而家嘅生活狀況同出事之前有咩分別啫。同意，辯方繼續。李生，你覺得琴日嗰場波最有睇頭係咩啊？最有睇頭啊，就係街嗰個17號林書豪啦。佢喺頭兩節啊已經攻入咗8分，5個助攻啊，淨係失誤咗1次咋，黑鬼啊都唔夠佢嚟啊！我認為佢啊可以攞埋最有價值球員添啦。你睇佢啲長傳同埋啲三分波幾勁啊！直頭堅啦！喂，你知啦，嗰啲三分波咧真係好難射噶嘛。有幾難啫？我當食生菜咋。哇！我真係羨慕嗰啲啊射三分波當食生菜嗰啲人啊！喂，不如示範嚟睇下。哇！聽講頭先有人將法庭變成籃球場，搞到癱瘓嘅，都識得起身接波喎，速戰速決啊！我都收到風，有人查3代，你個仔都擺埋上台，搞到個辯方啞咗，無懈可擊啊！冇辦法啦，我又冇小聰明，又唔識執生喎，唯有將勤補拙，事前做足功課咯。你想踩人哋不學無術，定係讚自己勤力過人啊？你咁樣解讀我啲潛台詞啊？我只係想話八仙過海，各施各法啫。我淨係知過到海就神仙，有料先贏到本事啫。我知道赤柱咧開咗間新嘅餐廳，賣點係法式風情喎。有冇興趣上面同我食個 lunch？ 咁遠走一轉啊？我怕消費唔起啲時間噃。啱啱先贏嗰單官司，都唔俾自己唞唞氣啊？唞氣，氣絕身亡就有。咁食個 light lunch， 飲杯嘢都得啩？我叫咗 Anson 幫我買三文治㗎啦。你啊，食自己。喂，我啱啱打完單非禮案，你係咪想我做多次檢控啊？你係受害人就唔可以做檢控㗎喎。我而家要趕住翻去開會，我今晚先至報仇。你係報仇至好，我磨定把劍，你記得帶屠龍刀啊！何師奶打完通宵牌啊？要咩？照舊啦，波地。哇，何師奶成眼眼屎又大口氣，仲嚟熱奶茶吉列豬跑唔掂喎嚇！等阿波地仔幫你諗下。誒，要個柚子蜜，加個涼瓜排骨飯，下一下火咧。
天花板啦。誒咁話，喂，有錢咪唔該。阿基啊，私人醒杯金和茶俾何師奶啊！收到，喂嚴叔，多謝你有2杯金和茶。真係，喂，嗰條走啦，嚟，哇！成碟嘢冇喐過，做咩啊？啲嘢唔好食啊？唔係，我自己冇胃口啫。你個樣做咩咁煩啊？早排啊，有班社團古惑仔嚟我涼茶鋪收陀地，正係洗緊街時候，話唔定今日洗到你鋪頭啊！金保長，你自己小心啦！我哋唔可以向惡勢力低頭嘅啊！陀地費我唔會俾㗎啦，去邊度買棺材我會話俾佢聽。我撐你啊！係佢哋啦！豈有此理啊！我撐你啊！呢位先生，香港政府咧忠告市民咧吸煙危害健康嘅。吸煙危害健康啊！兄台，政府規定室內食肆嚴禁吸煙㗎。係咯，我哋好難做生意啊咁樣。想我唔食煙啊嘛，求其俾翻3000蚊禁煙費咪得咯。咁你又憑咩收我哋禁煙費咧嚇？你唔係老細，唔好咁多聲氣。你究竟俾唔俾禁煙費？邊個咁大聲話要收禁煙費啊？阿基，熱咖啡。哦。你邊度㗎？你連我係邊度都唔知，就夠膽嚟收禁煙費啊？老闆，你話俾佢聽，我係邊度嘅？你嚟遲咗啦，禁煙費俾晒佢啦。我收得人哋禁煙費咧，就唔可以俾你哋幾條牛脷喺度煲煙。你自己識做啦。你唔好咁串喎，係人都知呢度不嬲都係我哋二風睇㗎啦。咩話？咩風話？二風啊！咁大聲聽得好清楚啦，係二風唔係花風啊！你仲唔做嘢？收到，咁啊到我表露我身份啦喎。你由邊度㗎？我係西九龍重案組見習督察金波地。大佬啊，有人自稱黑社會成員涉嫌恐嚇，仲收陀地，你話要坐幾耐啦？咁啊唔使坐好耐嘅。根據香港法例第151章第20條，任何人聲稱或者自稱身為三合會成員，一經定罪，可被判罰港幣10萬大元，以及監禁3年咁啫。哇！唔怕話俾你知啊，我2個仔，一個就大狀，一個就CID，認住我哋金氏三父子啊，捉賊打官司，陀地呢變乞衣啊！喂走！喂，波地啊！喂，冇咁多啊！警察，而家徵用你㗎，車！一早叫佢唔好咁用噶啦，又未結婚又未拍拖，落嘢用翻咗翻嚟都冇用啦。老豆啊，唔好咁啦，波地福大命大冇事嘅。冇事交六咁大鑊會冇事？你睇下，啊，波地，波地，波地入我哋啦，入我哋啦，家屬嚟嘅，家屬。點解你冇事嘛？波地你嚇有冇事啊？冇事，最多咪擦損下。邊度啊？邊度啊？冇嘢咯，都話，唉。阿 Sir， 我收陀地啫，你又唔係殺人放火，你追我9條街，你黐線啊，仲揸埋我車？啊！你條友仔啊！頭先我想截停你，你夠膽死踩油直衝想撞死我？你信唔信告你意圖殺警啊？嗱，呢件蛋字啊！拉佢翻去。行啦！阿 Sir，你好英啊！你搞到血本無歸啊！
你放心啊，差人做嘢令到你有損失，你可以向政府索償嘅。係咪真㗎？我仔係大狀，隨時可以俾法律意見你嘅。喂，老豆你傻咗咩？當家幫我拉下，跟住俾人告你個仔我啊，招攬訴訟啊！咪鬼亂噏啦你！唔係我叫佢嚟，我哋長長茶餐廳飲下茶啫嘛嚇。喂，認住我哋金氏三父子，捉賊打官司，市民實滿意嘅。老豆唔好講啦，走啦，係啦，行啦。快餐22啊！係啦，冇講啦。上餐28個八。喂，仲有蛋撻。喂，咩？喂，再椰撻。喂啊！哇！我哋 DPP 刑事檢控科務求提供有效率同埋具成效嘅檢控服務。今次我哋4個分科同埋人事主管坐埋一齊，希望大家匯報工作之餘，可以將啲問題攞出嚟講。我哋 advisory 喺上半年為執法機關提供嘅 legal advice 係超過2800宗，而原訟法庭為法律指引一共有230宗，其中92宗嘅被告喺交付審判時承認控罪，而匯傳公訴書嘅案件就有138宗。第二組處理區域法院控罪書有690宗，第三組處理裁判法院嘅指引有2030處，所以我哋工作量非常之大。喺人手編制上，我哋係欠缺咗11個人。大家都知道我哋 advocacy 重辯科要處理嘅案件係幾咁多，每一個檢控官都要同一時間處理好多案件。雖然我哋都有請外判主控，但始終都填補唔到流失嘅人手。要回應你哋人手不足嘅問題，我哋打算增加實習生嘅名額。培訓方面 ，CK 有賴你哋啦。冇問題 ，Chris 係好樂意培訓新人嘅。做檢控官最緊要實踐經驗夠，增加實習生係好，只不過我哋作為師傅嘅工作量大，未必可以兼顧到咁多個實習生。明白。所以問題嘅重點咧，始終落喺我哋檢控人手嘅問題上邊。其實要請一個有經驗同埋有料嘅大狀，真係唔係咁容易㗎。絕對認同啊！但係而家好少人會為咗伸張正義，寧願唔做大狀，收少啲人工做檢察官。CK，咁你有冇人情牌可以打啊？唉，做咗咁多年檢控，咩情面都賣晒啦，籠底都壞埋啦。哈！一心二用與按摩於工作，合乎經濟效益啊！梗係啦，如果你出邊按摩咧，我哋又唔夠時間，但係唔按咧，又好似對唔住自己喎，條腰頂唔順啊！咁啊係啊，我哋做檢控嘅最緊要係條腰骨，一定要挺得夠直。舒服晒。你今日唔係淨係諗住參觀嗰張按摩椅啊嘛？人事主管嗰邊咧叫我哋去揀出下星期 interview 班實習生，你係用家去唔去啊？我已經一身二用啦，仲要我 interview 實習生，分身乏術喎。分身術係可以練嘅啫，你唔練，我練啦。JJ，Hello。Chris， 我走得㗎啦，你收工未啊？一齊去 Happy Hour 啊！近日有市民喺新界北郊區發現貓頭鷹蹤跡。貓頭鷹呢一種鳥類已經喺本港絕跡咗好多年，而家重現貓頭鷹蹤跡，吸引咗大批貓頭鷹愛好者同埋攝影發燒友上山找尋貓頭鷹下落。唉，今日星期日喎，咁早起身唔瞓得陣添。早晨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新界發現貓頭鷹啊，我要去追蹤貓頭鷹啊！貓頭鷹有咩好睇啊？你唔知啊？貓頭鷹咧係智慧嘅代號。我細個咧最中意睇多得歐噶，佢戴住頂博士帽，企喺黑板面前講解啲新奇知識。我到而家仲好中意睇卡通嘅。你都識畫卡通啦，咁大個人都大頭。我走啦。喂，你嚟親㗎？尋日話瞓醒覺一齊食 brunch 㗎。brunch 個個禮拜都有得食㗎啦，但係真嘅貓頭鷹可遇不可求。喂，你瞓醒電聯我 ，OK？ 喂！
sorry， 我慣咗，sorry。做咩？貓頭鷹飛翻嚟啊！喺邊度？喺嗰度啊！我要 friend 俾班龍友知啊！好忙啊！請你飲杯奶茶，當係你陪咗我成朝嘅獎勵。喺小食亭買杯奶茶咁啊算啊？好一般啫。有咁靚嘅靚景，有成個靚人喺你身邊，呢杯奶茶直頭 upgrade 晒啦。咁又係，喺郊野公園有杯奶茶嘆都算 happy 噶啦。喂，要唔要食 brunch 啊？咁嘅身世，去士多食餐冷麵就差唔多。Sorry 咯，咁你係咪怨我破壞咗你 weekend 啊？咁啊冇噃，反而我要多謝你俾咗一個咁特別嘅 weekend， 我就真。係咩？你唔覺得貼錢買難數咩？如果我繼續喺個被頭嗰度瞓到11、2點，然後去酒店嗰度食個 brunch， 飲香檳，係就係好嘆。不過只係一個普通嘅 weekend。但我今日咧就親眼見到生勾勾嘅貓頭鷹喎，仲有咁好嘅陽光、咁清新嘅空氣，加上你咁甜美嘅笑聲，仲話唔係一個好特別嘅 weekend？ 都唔該你報答我啊！即刻報答，即刻報答！唔要。喂！咩啊？隻貓頭鷹飛緊過嚟啊！喂！喺邊啊？啱啱飛咗落水啊！嗱，你玩我！你玩我！你玩我！Sir， 死者係公司嘅東主。今朝一早職員翻工，發現老闆死咗，即時報警。唔好意思啊，伙計，呢個先係我頭，你同佢報告啊。得啦，唔使。頭先我聽到。就係寫字樓單兇殺案啊！係啊，個兇手啱啱認咗罪 ，CK 話叫你 follow 喎。仲有啊，嗰個金 Sir 咧喺 conference room 度等緊你。金 Sir？ 金 Sir？ Hi， 馮公傑。Hello， 請坐。今次呢單兇殺案咧，其實唔係好複雜嘅啫。呢一個係死者莫維夫，佢喺間貿易公司裏邊嘅老闆，佢係疑兇岳正雄。佢喺間健身美容中心裏邊係做保安嘅。佢前日嚟喺警局自首，佢承認咗同死者嘅老婆佘竹清有婚外情，而佘竹清亦都喺間健身美容中心裏邊做美容師嘅。妻子出軌，情夫殺丈夫，點解冇佘竹清嘅口供嘅？因為佢知道自己老公死咗之後，情緒相當之激動，過去2日情緒都唔穩定，所以我哋冇正式同佢落口供。不過佘竹清已經承認咗佢同岳正雄之間嘅奸情，而岳正雄亦都話咗俾我哋聽個案情。佢話案發嘅前一日，佘竹清揾佢哭訴自己俾老公拳打腳踢，所以岳正雄應承咗同佢出頭。佢上咗莫維夫嘅貿易公司裏邊同莫維夫講數，點知喺講數期間，莫維夫突然間狂性大發，係咁襲擊岳正雄，發晒狂咁對佢拳打腳踢。岳正雄於是喺身上邊攞把刀出嚟嚇莫維夫，點知莫維夫仲係唔收手。岳正雄話佢為咗自衛，一時錯手，一刀插落莫維夫心口度。件兇器咧？岳正雄話：當其時佢好驚，
佢掹翻把刀出嚟之後，就將把刀掉咗落海。我哋而家仲打鬧緊。如果佢真係帶埋把刀上去講數嘅話，咁即係有預謀，而唔係佢所講嘅誤殺或者自衛殺人。但係岳仲雄嚟自首嘅時候，佢不停強調佢係自衛殺人。呢單 case 有幾點我哋一定要搞清楚。第一，我哋冇目擊證人，只係得疑兇單方面嘅口供。第二，我哋未揾到件兇器。第三，就係死者妻子喺呢件案嘅角色。呢單 case 表面證供成立，但如果要起訴嘅話，我要研究下，最好揾齊證據先可以決定。明白，我哋會盡快攞翻佘竹青嘅口供，同埋搞清楚佢哋3個人嘅關係。唔該晒。唔使。啊，等等啊。我老豆知我嚟律政司呢一邊咧，所以塞咗盒蛋撻俾我，叫我攞嚟俾你同你同事食喎。細伯真係客氣喎，我成日聽 JJ 講話長腸茶餐廳最出名就係蛋撻，一直冇機會試，而家終於可以食到啦。凍晒唔係嗰回事㗎啦，我老豆話喎，所以叫你得閒咧落去長腸度試下啲熱奶茶同埋新鮮出爐嘅蛋撻。一定會啫。啊，你幫我多謝佢啊。哦，會啦。咁我都唔阻你哋，我走先啊。拜拜。拜拜。喺呢區嘅街坊有奇難雜症，應該揾邊位咧？梗係金保長你啦！你哋笠咁大頂高帽邊個戴冇用㗎？我都唔識打官司。阿保長，你個仔啊 JJ 識打啊嘛，幾刁鑽嘅官司都打到喎。屈機啊 ！JJ 唔係神仙嚟啊！如果真係殺咗人，咩官司都打唔甩㗎啦。保長啊，我個仔佢真係唔會殺人㗎。佢自己又去差館自首㗎，咁有乜辦法啫？保長啊！救下你啊！我得一粒仔，你救下佢啊！好啦好啦，盡管試下㗎咋。唔該晒。莫太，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，你結咗婚幾耐，同埋你兩公婆嘅關係點樣？我哋結婚差唔多5年啦。為夫係個生意人，佢成日都喺公司，可能工作壓力好大，佢個情緒好唔穩定，好容易暴躁。喐下就打我。佢一向都咁暴躁嘅，佢幾時開始打你嘅？都係呢2、3年嘅事。佢以前對我好好噶，但唔知點解突然間變咗。我帶佢去睇醫生，但佢成日都唔食藥，所以好唔穩定。前2日就係因為早餐唔知乜嘢唔啱佢口味，佢又打我。莫太，見你丈夫成日打你，你有冇諗過離婚？我都有諗過噶。但係我哋初結婚嘅時候，佢真係對我好好，而且每一次佢打完我，佢都好後悔，係咁同我講對唔住，求我原諒佢，所以我唔忍心。咁你同岳正雄咧點開始㗎？我同佢係同事，正雄佢好好人㗎。有一次佢見到我嘅手同埋眼角嘅傷。佢問我關心我，我忍唔住就同佢講咗，佢好同情我，又聽我訴苦，所以我哋就咁樣開始咗噶啦。金大狀，多謝你做我辯護律師，但係我驚我請你唔起嘅。放心啊，金大狀應承得你阿媽一定會幫你嘅，錢嗰方面你唔好擔心住。你真係要好好孝順阿媽。我初步睇過你口供，有幾點我想向你問清楚。我喺差館已經講得好清楚噶啦，我冇嘢可以再講啊！喺呢個口供入邊，有幾點對你自己真係好不利，檢控一定會咬住你唔放。第一，點解你要帶埋把刀上去同死者交涉？個傷人咁暴躁，我唔知佢做啲咩噶嘛。我帶把刀係以防萬一，如果佢喐手嘅話，我可以用把刀去嚇佢。你帶埋武器就即係代表你有預謀。我自衛咋，我冇心要殺佢㗎。我哋信你冇用喎，上會庭係講事實同埋證據。總之事實就係，我為咗自衛，錯手殺死個衰人，我冇謀殺啊！你哋做咩要鋤我啊？又話做我辯護律師？坐返好。學生，自己冷靜啲，我哋嚟幫你，一定要將對你不利嘅疑點解釋清楚。對唔住。佢係咁勸我同我老公離婚，我個心好亂，我唔知點算，但我真係估唔到佢會咁衝動，去殺死咗為夫。
你上莫維夫公司之前，謝竹清曾經向你哭訴過。當時佢有冇同你講過一啲暗示性嘅説話？咩暗示性説話？例如佢話佢好憎佢老公，好驚佢老公。如果佢老公死咗之後，就可以永遠同你喺埋一齊之類嘅説話。冇。咁你大把刀喺身，係你自己意思，定係有人向你提議？係我自己諗法。你阿媽話你由細到大都好斯文，好良善。你諗住去同人講道理啫，照計唔會帶埋把刀上去㗎。你一定要對我哋坦白，係咪有人叫你咁做？你哋係咪想話阿清教唆我、指使我啊？我哋冇咁講過，只不過你唔同我講真話，我冇辦法幫到你。成件事唔關阿清事㗎，係我一個人做㗎。我只係睇唔過眼阿清成日俾個衰人毒打，我驚遲咗一日，阿清會俾個衰人打死。阿清根本唔知我揾個衰人㗎。我哋查過岳正雄嘅手機通話記錄，呢份係你嘅電話通話記錄，證實喺案發當日行兇之後，佢打過俾你。莫太，可唔可以話俾我哋知岳正雄當時同你傾偈嘅內容？我嗰日有啲唔舒服，喺屋企瞓緊覺，之後正雄就打俾我，佢話佢做錯事，佢不停咁樣同我講 sorry 啊 sorry。我問佢發生咩事，佢係都唔講，之後就 cut 咗電話。我知道一定唔妥噶啦，所以我打俾佢，但係點樣都打唔通。直到第二日，我收到警方嘅電話，話俾我知，正雄佢竟然殺死咗為夫。莫生，我哋真係想嚟幫你。如果你有事，你阿媽一個喺外邊都唔會好過。依家律政司控告你謀殺，如果罪名成立，你會被判終身監禁。如果你仲有啲乜嘢嘢冇講出嚟嘅話，我希望你可以即刻同我哋坦白。我咪講咗咯，係我殺死個衰人，件事唔關阿清事㗎。點解你哋係都要拖埋佢落水啫？總之，我係因為自衛先至殺人，成件事唔關阿清事㗎。喂 J J 啊，你而家做咗岳正雄嘅代表律師咧，咁啊即係擺明同阿波地 Sir 唱對台戲嘅啫喎。唔好咁講，應該話 JJ 同藍藍打對台先啱。有啲 case 啦，上咗 court 之後就唔關我哋警方事啊嘛，係咪？咁啊大劑啦，同居男女打對台。哎呦，喂，會唔會由法庭打到翻屋企㗎？Jackson， 我今晚唔俾你摸。你哋有冇無聊啲啊？第一日做呢行啊，轉 channel 啦，收咗工仲喺度講公事。唔轉啦，係唔轉啦？我轉。喂 J J， 你及下你5點鐘為止啦，有個索女，我及咗成晚㗎，都係單頭㗎咋。大佬，過啲秘技俾佢啦。唉 ，J J 俾阿藍藍插咗旗之後，封個盤啦，依家食齋，點解咁亂嚟啦？係喎，唔記得咗添啊，大佬。哎呀，上京上法啦，唔好咁孤寒啦，表演下啦。唔使1分鐘之內，我就可以令到呢個靚女自動俾個電話號碼我。唔係啊！嗱，如果你真係得嘅話咧，呢個 round 係我嘅任叫。咁你又有賺啦，事關我有揸車，一杯起2杯止啫。哇！認得佢係真㗎？嚇，真係真係。喂！我唔係我誇張㗎。哇！30幾秒講攞到人哋嘅電話，唔係你個。J J， 個電話係咪真嘅先？睇下先。先。唯一證明一樣嘢就係而家啲女仔冇矜持嘅。算把啦你，大佬，話俾佢聽點攞翻嚟。好簡單，唔話俾你聽。有冇搞錯啊？我頭先走埋同佢講，我話今日咧係呢間酒吧2週年嘅紀念，只要佢嘅電話號碼裏邊有雙位數字，就可以全晚免費任飲。好嘢，佩服。乜咁啱嘅？免費任飲啫，都唔使揾命搏啊！乜你講我咁嘅大話，唔係想灌醉人哋啊嘛？喂，你住邊啊？我車你翻去。
你啊，係送我翻我屋企先好啊！如果一陣間唔覺意車咗我翻去你屋企啊！開我樣似壞人咩？喂，你仲未話俾我聽你住喺邊喎？你咪真係想我送你翻去我屋企係嘛？翻咪翻咯，驚你啊！就一日最衰都係你，搞到人哋越難搞。其實我真係好熱啊，你熱唔熱啫？啊？你曳曳啊你，帶人哋嚟呢度。咁我嚟到呢度先見到有的士啊嘛。喂啊！阿 JS79孖5啊，彪哥係嘛？麻煩你送呢位小姐翻屋企啊！可以嘅話咧，送埋佢上樓睇埋佢入屋啊！嚇，唔該晒。唔係啊嘛，臨陣退縮。我為你好啫，我唔啱你嘅。你唔啱定唔得咋？上網睇咩啊？嚇？研究緊嗰單3個情殺案啊？誒，喺屋企唔講公事啊。OK，you're right。咁食咗飯未啊？頭先煮咗個烏冬啊，誒，嗰啲碗同個煲等你洗啊。冇問題。抵食。我沖個涼先。嗯。咩咁好笑啊？啊？嗯？你睇下。哇！把鉸剪幾好用咁喎。嗯。網上面有得訂啊？我直頭訂咗一把翻嚟。不過恐怕佢鉸剪無用武之地。係你無用武之地啫啩？嚇？我依家就用俾你睇。話我冇用，話我冇用。問你怕未？喂！哎呀！請問係咪佘竹青女士啊？係咩事啊？我係岳正雄先生嘅代表律師金祖贊，我之前打個電話俾你嘅，我哋上嚟想了解下佘女士你同岳先生嘅關係。我乜嘢都同警察講晒㗎啦喎，仲想問啲咩啊？另外，我哋仲想了解多啲你先生生前同你嘅關係，呢點對我哋嘅客人好重要，唔會阻你太多時間。呢度唔該，呢度。哦。我老公喺呢邊死咗。哦。檢控，你可以開始。法官閣下，各位陪審員，呢一宗好明顯係一宗有預謀嘅殺人案件。被告岳正雄於案發當日帶同武器去到兇案現場，同死者莫維夫講數，繼而發生衝突，最後將死者殺死。佢係絕對有預謀咁去殺人，而唔係好似辯方所講係一時自衛之下錯手殺人。辯方，你可以開始。法官閣，辯方想傳召第一證人。請問你嘅職業係咩咧？我係一位精神科醫生。咁你同死者莫維夫係咩關係？佢係我嘅病人。咁死者生前患咗咩病？佢患嘅係躁狂症。咁佢嘅躁狂症有啲咩病徵？病人嘅情感會異常高漲啦，説話興奮啦，動作比前增加，而注意力咧亦都唔夠集中，而病人亦都會變得誇大而精力充沛嘅。咁會唔會有暴力傾向？
嚴重嘅病人係會容易激動發怒，出現攻擊性嘅行為嘅。咁莫維夫算唔算係呢一類嘅嚴重病人咧？以我嘅診斷，莫維夫嘅病情絕對唔算係嚴重嘅。咁即係話莫維夫絕對唔會受到一啲言語上嘅挑釁，或者對一啲事情不滿而作出暴力嘅行為。以我診斷莫維夫咁耐，莫講話暴力傾向啊，連情緒失控都未曾發生過嘅。如果有人話莫維夫經常虐打佢嘅妻子，你點睇？以我專業嘅分析，我會覺得好難理解，因為以我所識嘅莫維夫，佢絕對係冇暴力傾向嘅。跟住辯方想傳召死者莫維夫母親莫金桂香女士。莫老太，請問你而家住邊度啊？住老人院啦。咁之前呢？我個仔未結婚之前同佢一齊住嘅，結咗婚之後同兩公婆一齊住咗大半年咯。莫老太，你可唔可以話俾大家聽，你個仔同你個新抱嘅關係係點？我個仔啊，不嬲都好錫佢老婆噶，佢錫老婆仲錫過我啊。咁但係你個新抱點解周圍同人講你個仔成日打佢咧？我同維夫兩公婆住咗大半年啦。我可以向天發誓，阿維夫從來都冇打過佢老婆。唔單止係咁啊，佢樣樣都走晒個老婆。如果唔係，佢都唔會聽個老婆講送我入老人院啦。聽過死者嘅精神科醫生同死者母親嘅證供之後，事實擺在眼前，死者莫維夫根本並唔係佢妻子所講，係一個性格暴躁、經常動不動虐打妻子嘅人。相反，佢仲係一個非常愛錫妻子嘅好丈夫。而事實嘅真相係，死者妻子佘竹青係一個不誠實嘅妻子，佢所講嘅全部都係大話。反對，法官閣下，反對辯方律師作出隨意嘅猜測，同埋抹黑本案嘅主要證人。佢之所以同被告岳正雄講話自己長期被死者虐打，根本就係心懷不軌，目的係想利用被告嘅同情心，最終幫佢殺害死者。疑幻人生無需答辯，如野火蔓延。我做最光最閃，人生難分惡善，無悔洗掉從前，與罪惡力拼每一天。憑信念揭發最邪惡一面。